喺床上蘇醒嘅我，擘大咗對眼，開始咗新一日嘅忙碌。今日係一個雨天，咁樣嘅天氣泛起咗我心頭上面嘅漣漪。準備出門嘅時候，覺得頭髮太亂啦，只好戴起呢頂帽，為我俊俏嘅外表遮上一啲瑕疵。啱好我琴晚買咗頂，雖然買嗰陣 sales 話買細一碼會更加啱我，但係頂帽印住 XL 兩個字母，咁先可以襯托到我呢個咁犀利嘅人物。我戴上咗佢，一股力量澎湃咁湧上心頭。本來兢兢業業非常低調嘅我，相信今日會迎來華麗嘅蛻變。望住鏡前呢位才貌雙全嘅男士，我依依不捨咁行出家門，嚟到咗我嘅私人車庫，開動咗我啱啱從上個月斥巨資買翻嚟嘅敞篷跑車。開住我架愛車出門嘅時候，小區嘅保安向我投嚟咗欣羨嘅目光同埋溫馨嘅問候。你搞咗管理塊面啊！我知道我嘅衣着已經透露出我係一個高層白領呢個身份。我嚟到咗具有華南地區特色嘅腸粉店食早餐，點咗一碟豬肉腸加底，優雅咁起筷，瞬間可口嘅味道令到我大腦浮現出一個個表示讚美嘅深奧嘅英文單詞 delicious wonderful wow。突然間呢個咁美妙嘅畫面就被打破咗啦。幾個民工行咗入嚟，坐喺離我冇遠嘅台度，大聲嗌話要大碗牛肉麵，麵要多又要多。嗌完之後又婆婆媽媽咁討論麵嘅價錢太貴，平時人工太少之類嘅境況。我美好嘅心情完全俾佢哋破壞晒啦。但係我冇直接指責佢哋，我嗌嚟咗服務員，同佢講唔該，同我加隻煎雞蛋。民工們沉默啦，低下了頭，為剛才冒昧嘅表現感到羞愧。顯然佢哋亦都曾經打聽過加蛋嘅價格，明白呢個唔係一個普通人能夠承受嘅。佢哋偷偷咁望咗下我，但係我腰間銀色嘅鎖匙扣折射嘅陽光令佢哋擘唔開眼。喺佢哋故意壓低但係仍顯粗魯嘅食麵聲裏邊，我埋咗單，行出店，坐上咗我嗰部價值連城嘅敞篷車，然後揚長而去。撇喺身後嘅只有嗰啲慚愧嘅身影同埋尷尬嘅表情。呢一切令佢哋明白到咗自己嘅身份，特別係台面上碗裏邊嗰隻正浮住嘅完整嘅煎雞蛋。開車行喺路上嘅時候，我睇住逼喺巴士上面嘅人，裏邊嘅人為咗生計，不惜每日擠上數小時，奔走凡塵，成班蟻民。瀟灑嘅我從擁擠嘅馬路中間穿過嘅時候，佢哋只能羨慕而膽怯咁窺望我一眼。唔知從咩時候開始，連我身後嘅警察亦都開始向我歡呼。我不予理睬，因為我心裏邊清楚，佢哋用盡一生嘅力氣都追及唔到我現在前進的步伐。雨越落越大，我嘅愛車就越開越快。冇耐我就到咗公司啦。我嘅公司坐落喺市中心嘅 CBD 地段。喺公司嘅門口，我睇到兩個農民工正喺公司嘅大堂度討薪，咁咪即係大唐雙龍傳。我優雅咁推開自動感應嘅玻璃門，向辦公室走去。剎那間，佢哋紛紛放下手上嘅橫額，對我呢位精英白領傳來咗恭敬嘅問候。叫你老闆落嚟啊！呢個時候，大堂每一個可以反光嘅角落都呈現出我嘅偉岸，並且可以見到一道光芒從我嘅頭上散出。我相信呢一切嘅榮譽都源於呢頂犀利嘅帽。